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禮拜日啊，嗬，係啊，多謝你哋禮拜日嚟支持我哋韓母親節，母親節快樂，母親節快樂！我係劉俊謙，喺韓戰1994裏邊飾演李文芬，多謝大家。Thank you，Fish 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ish 嚟自呢個影前啊，咁我就係做潘氏嘅後人潘怡心，係咯，一陣見啦。Thank you，Fish。Hello， 我係 Mandy 譚文軒，咁我喺韓戰1994入邊咧飾演楊碧兒，係一個高級督察，咁好多謝大家，母親節都嚟睇戲，咁都母親節快樂。Thank you，Mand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gus 楊天宇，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！我喺戲入面飾演飛虎隊隊長，叫我哋多謝。Thank you。咁可唔可以問下導演，因為佢哋未睇戲，如果你有一個好簡單嘅導讀啊，可以佢哋應該點樣去品嚐我哋呢個韓戰1994咧？大家夠精神就好啦，係啦，因為下晝咁啊 OK 嘅。其實係一個前傳嚟嘅，咁就係、大家有冇睇過韓戰1？有睇過韓戰2？有。係啦，我哋嘅年青李文芬就喺度啦。我正話見到咧，有觀眾咧，唔好意思阿謙，佢哋開始唔嗌你阿謙啦，開始嗌 MB 啦，開始嗌 MB， 我聽到啦，係我聽到，即係佢已經係大家都認可嘅少年李文芬啦，係啦喺度啦呢位，係。哇！多謝。咁我問下 MB 啊，你拍得最辛苦係邊一場？最辛苦啊！如果喺94，我諗真係同阿 Angus 打嗰場啦。咁我唔劇透咁多啦，因為有冇人未睇㗎？冇啊！咁我就為咗你哋着想，我唔劇透啦。係啦。咁但係一陣咧，我同呢個楊天宇打嗰場呢個 Hyros 好勁㗎，呢個人知唔知？認住佢楊天宇同佢打嗰場咧係最辛苦嘅，因為我哋拍咗我諗有8至10日嘅時間咁樣，係咯。Thank you。咁我問下 Fish 啦，你有睇過咁就知道，你自己覺得你最中意邊一場啊咁？成套最中意，我中意好多場啊！打嗰場係咯，都好中意啦，嗰個真係好勁。同埋我自己好私心一啲好微小嘅位，例如黃丹妮嘅動作戲啦，同埋一啲佢一啲小技巧，佢除咗槍之外，都會有用其他嘅武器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好，大家留意下陣間黃丹妮用啲咩武器啊？即係我都覺得我自己好私心，自己都好想有啲樂器，希望下次導演可以考慮下接燈啊。武器之首嚟㗎呢個，10大武器之首。我咁瘦弱，梗係要用武器之首咯。OK。Mandy 咧？母親節快樂。Mandy 咧？你最中意係邊一場？都關黃丹妮事嘅。好關㗎，佢係好想講下佢，特別佢唔喺度。中意佢個名啦，即係。佢係老遠咁樣嘅，咁我好中意呢個名，好型啦。咁跟住仲有一啲係咯，佢動作場面我覺得係我都好中意睇，因為好型啦，同埋咧佢揸槍咧亂咁嚟咧。但係我揸槍係 very standard，即係我要做啱嗰種。黃丹妮係亂咁黑社會咁樣，我都想做黑社會啊！導演其實，我希望有機會。好，收到。我要做黑社會入邊嘅金牌殺手。可以啊 ，Fish。母親節快樂，交俾 Dave。係 Dave，你最中意邊場？戲邊邊啊？我好私心嘅喎，即係我比較即係打嗰場，我覺得除咗我同阿謙公嗰場之外，改咗你，唔好意思，阿謙公就係我諗佢同丹妮嗰啲場口啦，即係而家影前我就費事講咁多，但係嗰場都好 casual。所以基本上係成套戲咯，講完之後就每套戲入邊全部都要留意大家。好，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啊。雖然係影前啊。